幾蚊雞嘅藿香正氣水搭一物，可以醫10幾種頑固嘅胃病。知道嘅人咧都喺度用，唔知嘅人咧仲喺度咧使一堆錢買一堆藥。咁呢個又便宜又實用嘅搭配咧，你就一定要記好啦。佢咧就係用藿香正氣水搭配 OTC 嘅烏貝膠囊。得咗胃病嘅朋友咧，小微唔注意就胃痛啊、胃脹啊、反酸啊、燒心啊。咁平時咧可能會伴有一啲口乾啊、口苦啊、口臭啊，大便咧黏膩唔成形，經常咁黐馬桶。咁一去醫院檢查咧，就係慢性胃炎啊、萎縮性胃炎啊、胃潰瘍呢啲問題。咁錢就使咗啦，藥就食咗啦，但係咧仲係反覆唔見好轉。咁其實咧喺中醫睇嚟啊，多數咧都係同脾胃濕熱同埋胃火旺盛有關嘅。咁想要調理咧，就可以用藿香正氣水啊，搭配呢個烏貝膠囊。咁藿香正氣水咧，佢就有健脾祛濕啦、理氣和中嘅作用。而烏貝膠囊咧，咁佢嘅成分入邊啊，個烏賊骨咧就可以制酸止痛，而折貝母咧就抗炎抗菌啦。咁陳皮油咧就理氣健脾。咁啲簡單嘅3味藥咧，搭配起身咧，比較常見嘅胃痛啊、胃脹啊、反酸啊、打嗝啊、慢性嘅胃炎啊、胃潰瘍啊、反酸性嘅食管炎啊，都可以用嘅。咁啊，特別適合呢啲胃病嘅朋友咧，長期嘅調理嘅。大家記低未呢？